好唔好？唔係啊，即係而家啊，打邊啊？屌你老母啊！而家啊，啊，你聽幾個？咪咯，嚇？對唔住，澄清啊！你澄清啊！屌你老你冇鏡頭，母！你冇鏡頭講先，你邊度㗎？你澄清。我邊度㗎？我元朗嘅，元朗跟邊個啊？元朗我叫 Temple。啊，咁你跟邊個㗎？你係咪我跟雞哥㗎？我冇跟人嘅，即係你唔係跟你唔係跟紅雞㗎？我唔係跟紅雞嘅。咁點解你嗰日要響紅雞啊？我嗰個都唔係我嚟嘅。我唔係你。你頭先又話係你。你快啲澄清啊！斬你老母臭閪㗎，知唔知啊？嚇！你係咪叫 Temple 啊？你咪我係 Temple Temple 啊啊？你就係 Temple 啊？嗰個咪 Temple 咯。咁你係咪 Temple 啊？我快啲係澄清 Temple。啊！你就係 Temple 係嘛你？話響漏咗啊？你係咪響樓朵啊？你係咪響樓朵啊響樓？朵啊，係啊。你係響樓朵嘅係係咪？係響樓朵嘅。咁以後對唔住，會唔會仲咁做啊？以後唔敢。唔敢啦係嘛？係對唔住，知唔知啊？知道啦。雞哥唔係你響㗎，知唔知啊？係知道。清晰啊？清晰，不叫高清啲。